氣好唔穩定啊！啲雨突然間時大時細，飲飲下茶又落滂沱大雨。坐低見到好多張枱都嗌咗呢個菠蘿包，我又嗌呢個菠蘿包試下好冇味先。之前喺廣州食過一個菠蘿包，好好味，好新鮮出爐嘅，都係啲酒樓嚟嘅。咁呢，切開呢，佢仲有一粒粒菠蘿肉，呢個切開睇下入邊有冇先。哇，個味道呢，食落去我唔識得形容啊，鹹鹹地咁，但係又唔感覺到佢有冇甜定有冇甜，我又唔係好肯定。總之肯定有鹹蛋黃啦，亦都好似有啲葱油餅嗰啲葱油類似咁樣嘅味，但我食唔到有冇菠蘿喎。哇，咁快又開始第二餐啦！嚟到呢度食呢一間餐廳，食呢個扒嘅時候，見到佢隔離有啲好似卵咁樣嘅嘢，究竟係乜卵嚟㗎？最後問咗老闆，知道原來佢叫做芥末子。